食咗幾好噶，因為我子宮下垂，因為我以上生細蚊仔嗰時度有少少啦，我而家食咗有2瓶，我想緊有冇上叻嘅，我想再買多單，我講得唔得啊？你覺得冇有賣？你覺得得唔得啊？好啊，真係好好得啊！我因為我幾十年啦，我30幾年啦，我而家差唔多60啦，以上翻細蚊仔嗰時咧，嗰時條件好差，嗰時做到身體自己落咗病根啊嘛，所以你想嗰啲產品我真係好好，同埋嗰啲白蛋白啦，嗰啲反正其他嗰啲嘢我都係落你嗰度直播間嗰度買噶，我買咗我一感冒我就食。有時一感冒一打卡黐流鼻，我就食2支食落去，一陣就好噶啦。我都繼續食。嗱咁樣啦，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有冇呢個盆底肌嘅嗰個乜嘢？有。係啊，有啊，有相你俾我買啊。你幫我睇下有幾多份庫存啊？呢個都係進口嘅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幾錢嘅？7份喺度喎。哦，得7份啫，你可以點擊入去購買啊，紫薇花開嚇。好啊。咁我放你落去先啊。你要數量填4喎，你要數量填4，佢先至有嗰個優惠喎。數量填4。你點4次？1、2、3、4，如果唔係佢要夠299蚊一盒㗎。係啊，你一定要點4。好，你先去買咗呢個盆底肌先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先，紫薇花開嚇。唔係299蚊一盎㗎，199蚊4盎㗎，但係你要點4次啊。冇錯。死啦！咁點算啊？佢拍咗係咪？佢冇付，拍咗冇付。唔好付款啊！你按4次吓。係數量填到4先至得㗎。數量停4次吓。呢度嘅數量記得要加到4先得㗎，睇得多。呢度一定要點到4，佢先會變成199㗎。係，冇錯。誒，仲有2份，